好，我係心心，好開心又喺呢度同大家見面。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近況，就係我已經嚟咗新加坡，準備喺呢度上堂同埋生活一段時間。我係喺8月5號由香港飛嚟新加坡，嚟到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南洋理工大學 NTU， 開始為期大約4個月1個學期嘅交流學習生活。今次我會喺新加坡讀到大約12月頭，到時候課程就會結束。不過要先同大家講清楚先，今次只係一個交流學習計劃，唔係話嚟到一個新嘅學位，所以完成之後我係唔會有 NTU 呢邊嘅學位嘅。但對我嚟講，呢一個學期其實好珍貴，因為我相信呢段時間好可能會係我喺研究生階段，甚至係人生入面最後一段可以真真正正以學生身份坐喺課室入面上堂，接觸另一個國家、另一套教學模式同埋另一種生活節奏嘅機會。今條片我想同大家分享3樣嘢。第一，點解我會選擇出外交流？第二，點解我會揀新加坡？第三，就係我嚟到 NTU 之後呢段時間嘅真實生活感受。我今次出外 exchange 唔係一時興起，亦都唔係話為咗去旅行去遊山玩水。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我喺北大嘅研究生課程其實已經全部完成晒，要上嘅堂已經上晒啦。按照正常嘅安排，最後呢一年咧，主要係攞嚟俾我哋自己寫畢業論文。換句話講，如果我唔出外交流，我都唔需要成日返北大，大部分時間都會係留喺屋企，自己睇下書，做下研究，寫下論文。但係我自己就諗，既然北大嘅課堂已經完成咗，與其留喺度慢慢寫論文，不如把握最後呢半年嘅機會，出去另一個國家學習同埋見識一下。就喺咁嘅情況下，我舊年就申請咗嚟新加坡 exchange。我覺得能夠喺自己最後一段學生生涯入面，名正言順咁用學生身份去另一間大學上堂、住校、認識唔同地方嘅同學，真係一件好難得嘅事。當然，我亦都要喺呢度多謝北京大學俾我呢一個機會。我今次能夠嚟南洋理工大學交流，其實都要經過一個申請同埋面試嘅過程。舊年12月，我仲專登由東京飛返去北京參加面試，之後先成功入選呢個交流計劃。喺呢個計劃之下，今年北大總共有3位同學嚟到 NTU 交流。我同另一個嚟自成都嘅同學係呢一個學期過嚟，而剩低嗰個同學就係下一個學期，即係春季學期過嚟。可能有觀眾會問，點解我今次會揀嚟新加坡揀 NTU 呢？係咪因為冇其他選擇呢？答案其實係完全相反嘅。北京大學提供俾學生嘅資源同機會真係非常多，唔係講笑啊！單單係出外交流嘅選擇已經多到10隻手指加埋腳趾都數唔晒。可以申請交流嘅國家有幾十個，大學就超過100間。可以去嘅大學分佈喺世界各地，而且好多都係世界知名學府。例如美國嘅加州大學、芝加哥大學、英國嘅 King's College、法國嘅巴黎政治大學、德國嘅慕尼黑工業大學、意大利嘅羅馬大學、澳洲國立大學、日本東京大學、韓國首爾大學等等。聽到呢度，可能你會即刻想問：如果可以去呢啲咁好嘅大學 exchange， 到底需唔需要交學費呢？答案係唔使嘅。我哋唔需要額外交對方大學嘅學費，基本上只需要自己負責返生活費、機票同埋住宿費用就可以㗎啦。北大有一個一次性2萬蚊嘅獎學金可以俾同學申請，我另外2個同學都有攞到呢筆錢，而我自己今次咧就冇申請到啦。其實大家都知道，今次已經係我第3次喺讀大學期間出國交流同埋學習。本科嗰陣，我去過日本名古屋1年，讀 master 嘅時候又再去日本東京1年，而家就嚟到新加坡。我自己一直都幾鼓勵香港同學應該考慮返內地讀大學。點解呢？因為而家香港學生通過 DSE 申請去內地升學，可以揀嘅大學基本上都係內地最好嗰批大學。呢啲大學唔單止課程水平高、資源多，大家去嗰度讀書一定學到嘢，而且好多咧都好鼓勵學生出外交流，去唔同地方睇下世界。基本上只要你成績唔係太差，又有主動留意學校嘅機會，其實真係有好多可能性啊！你想去世界任何一個國家見識，都係有機會嘅。我自己喺內地讀咗咁多年書，有一個好深嘅感受就係，去內地讀大學，不論係讀本科定係讀 master， 最後得到嘅唔止係嗰幾年嘅課堂，仲係佢背後成個平台啦、資源、人脈同埋好多出外交流嘅機會。
再翻返嚟今日嘅內容先。既然有咁多世界各地嘅知名大學可以揀，點解我最後係冇揀去歐美國家，反而揀咗嚟新加坡呢？第一個原因就同我自己嘅學術背景有關。我本科同埋讀 master 嘅研究方向一直都係同日文、日本研究同埋東亞關係有關，所以對我嚟講，我更加咧係想親身了解下亞洲唔同地方嘅發展模式，而唔係單純追求去歐美大學交流，好似去遊學咁。新加坡對我嚟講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佢係亞洲一個高度發達嘅城市國家，面積唔算大，但經濟水平非常高，管治模式好有特色，社會亦都好多元化。根據網上公開資料，新加坡嘅人均 GDP 大約係10萬蚊美元左右，屬於亞洲最高、亞洲第一嘅水平。第二個原因就比較個人啦，我自己其實咧係冇特別崇拜西方嘅大學，亦都冇覺得一定要去歐美至得。我唔否認歐美有好多大學好出色，學術資源亦都好強。但係對我嚟講，選擇交流地點，我更加咧係會睇呢個地方同我自己嘅興趣啊、研究方向同埋人生經驗有冇關係。新加坡同香港、內地同埋日本咧，其實都有好多可以比較嘅地方。大家同樣都係亞洲社會，新加坡就有大量華人，佔人口超過70%，但係佢嘅制度、語言環境、教育模式、城市規劃、族群關係咧，又同香港同中國內地好唔同喎。所以我覺得嚟新加坡交流，唔止要去一個新地方生活，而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近距離觀察一個亞洲發達國家究竟係點樣運作。呢樣嘢對我了解亞洲、了解唔同社會嘅發展模式會更加有幫助。所以最後我揀新加坡，唔係因為我冇得揀，而因為我覺得新加坡係一個同我過去學習背景、研究興趣同埋未來想了解嘅方向都好有關係嘅地方。而呢個咧就正正係我今次揀 NTU 嘅主要原因。唔知大家又識唔識得南洋理工大學 NTU 呢？其實 NTU 係一間好有實力嘅大學。根據 QS 2027世界大學排名 ，NTU 係排喺全球第12位㗎。南洋理工大學位於新加坡西部，距離新加坡最市中心嘅 Orchard Road 烏節路大概30分鐘左右車程。對我嚟講，呢一點其實有好有壞啦。好處係 NTU 嘅校園好大、好安靜，真係有一種大學城嘅感覺，唔會話一出門口就係商場、人潮同埋車聲。但係壞處就係，如果你想日日出去市中心玩，交通時間就真係要多好多。我嚟到之後，第一個感覺就係南洋理工大學個校園真係幾靚㗎喎。佢唔係一個好密集、好壓迫嘅城市校園，呢度有好多綠化，有山坡有樹，亦都有好多好開揚嘅空間。行喺校園入面，其實都覺得幾舒服㗎，真係有一種遠離市區嘅感覺。不過大家都知道啦，新加坡嘅天氣咧係真係好熱好熱，有時由一座樓行去另一座樓咧，都未行到去嗰度，即係行到半路咧就已經係成身汗。不過好彩嘅係，學校入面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穿梭巴士，方便翻我哋學生咧去唔同嘅教學樓、宿舍或者係飯堂。所以整體嚟講，我覺得 NTU 嘅校園環境咧其實係幾舒服嘅。宿舍方面，我今次都算幾幸運，被分配到一間單人房，即係話我有一個完全屬於自己嘅空間，可以喺入面休息、讀書同埋寫下嘢。唯一美中不足嘅地方係，我呢間宿舍房咧係冇冷氣嘅。一開始咧，我都有少少擔心，因為新加坡天氣都幾熱，但係住落之後咧，又唔係完全接受唔到。只要開住風扇，再開窗保持通風咧，其實都 OK 嘅。仲有就係我呢間房咧係冇獨立廁所嘅，要同層嘅其他同學一齊用公共廁所。呢一點就同我以前喺名古屋住嘅宿舍有啲似，大家都係用公共浴室同埋洗手間。我而家住緊嘅單人宿舍，每個月租金係講緊635蚊波子。大約等於3700蚊港紙。以新加坡物價嚟講，校內宿舍其實已經算係非常之抵住㗎啦。我另一位嚟自成都嘅同學就被分配到一間有冷氣嘅雙人房，要同另一位嚟自其他地方嘅同學仔一齊住。佢嗰間房嘅租金就比我平大約100蚊波子左右。而除咗宿舍之外，NTU 令我最驚喜嘅就係佢嘅 canteen 啦。原來南洋理工大學校園入面咧係有好多個 canteen，數量咧係超過10幾個。對於我呢個中意食嘢嘅人嚟講咧，呢一點咧真係幾加分。最誇張嘅係其中一個 canteen 咧就喺我宿舍樓下，即係話如果我唔想行太遠，落一層樓或者行幾步路就已經可以食早餐、午餐同埋晚飯。NTU 嘅飯堂咧選擇都幾多元化，你可以食到中餐、本地新加坡菜、
西式意粉、馬拉菜同埋印度菜等等。對我嚟講，最開心嘅當然係其中有一個檔口咧，係賣我最中意食嘅新加坡海南雞飯，價錢仲要好平，係4個2波子，即係大概25蚊港紙左右嘅啫。過去呢段時間咧，我基本上係隔一日咧就落去食一次雞飯。你可以話我冇創意，但我覺得如果有樣嘢係好食、方便又平，點解我唔去食呢？新加坡雞飯最吸引我嘅地方，唔止係雞肉滑，仲有佢個飯嗰種用雞油同埋雞湯煮出嚟嘅香味，再加埋少少辣椒醬同薑蓉咧，真係會令人有一種好簡單但好實在嘅幸福感。尤其係當我上完堂又熱又攰嘅時候，落樓下買一碟雞飯，坐低自己一個慢慢食，嗰刻真係會覺得嚟新加坡交流生活都真係幾正㗎喎。咦，講到呢度，我發現今條片咧好似由點解嚟 NTU Exchange 變成咗點解我咁中意食新加坡雞飯添。不過冇辦法啦，留學生活就係咁。有時你以為最令你難忘嘅係課堂、圖書館、校園環境，點知最後令你最掛住嘅，可能其實就係宿舍樓下嗰碟值4個2波子嘅雞飯。所以如果你問我嚟新加坡交流值唔值得，我嘅答案係一定值得嘅。不過當然啦，而家只不過係交流嘅開始，之後肯定仲會有好多好笑、好攰、好熱，甚至可能係有啲崩潰嘅時刻。不過我好肯定呢啲應該會成為呢一個學期入面好珍貴嘅回憶。如果大家都對新加坡留學生活感興趣嘅話，記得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我又要去食雞飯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